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 3D 設計師 Neo 啊。咁而家台面上面呢一部呢，就係 Apple 嘅頂峰之作啊，14寸 MacBook Pro M1 Max 版本，64GB Unified Memory 嘅。咁我即將呢，我就會同大家去開箱呢部機噶啦。咁然之後呢，仲會同大家做一啲嘅測試嘅。嗱，今次 Apple Event 裏邊呢，就不斷強調啦，M1 Pro 同埋 M1 Max 呢係可以勁到俾我哋去做到 3D 噶。咁啊，我作為一個 3D 嘅設計師啦，今日呢，我就會同大家去折磨呢部機啊，睇下呢部機呢係咪真係能夠應付到我呢個 3D 設計師平日嘅工作噶。好，咁我哋而家咧即刻去開箱先啦。一打開箱咧就見到主機啦。嗱，拎上手啦，第一個感覺真係 feel 到厚咗同埋重咗嘅。同埋一睇呢部咧就見到多咗個 MacBook Pro 嘅字樣，哇！一拎上手，成個設計同之前好唔同。機面同埋機底咧都係一個平面嘅設計嚟嘅。咁啊，過往呢個邊框位會做一個弧位做修飾啦，但係今次就放棄咗呢個設計嘅，個 feel 係有啲方方地。好，咁我哋擺埋一邊先，睇下仲有啲咩配件啦。咁咧仲有一條2米 Type C to MagSafe 第3代嘅線。有啲難拆，不過好興奮啊 ！MagSafe 終於都返嚟啦。咁仲有呢一堆嘅說明書啦，都係說明書。仲有貼紙。咁今次 M1 Max 呢，我哋就有呢個黑色嘅蘋果，火牛嘅轉插啦，96火嘅 Type C 火牛啦。好啦，拆晒所有嘢啦，咁啊睇一睇我哋有啲咩啦。好啦，一齊開機睇下先。咁 M1 Pro 同埋 M1 Max 嘅 MacBook Pro 咧，喺出廠嘅時候已經會預載咗 Monterey 嘅系統。一開始咧就會以呢個 Hello 嘅字樣去做開始啦，然之後咧就會進入去 set up。好啦，咁啊啱啱咧入晒啲資料啦，而家就開咗機啦。咁第一件事咧，我想同大家咧將上年嘅 MacBook Pro 13寸 M1 去做比較先噶。嗱，好明顯咧，今代個邊框咧就薄咗好多嘅。咁左右兩邊邊框咧就薄咗24%，而上邊咧就向上發展啊，咁就薄咗60%噶。亦都因為咁樣，咁鏡頭位置就只能夠做 M 字壓啦，咁就變成咗我哋呢一代嘅劉海 MacBook 啦。頭先講咗啦，14寸咧就冇咗個弧位嘅，咁而家拍埋睇咧就會見到分別更加大啦。嗱，我自己就覺得13寸嘅設計係時尚好多嘅，14寸咧就有啲 flat 咯。嗱，今代 MacBook 嘅屏幕咧就係14.2寸啦，而上一代咧就係13.3寸嘅，咁機身當然就會大些少啦。M1 Max 咧本身個晶片就大啲啦，入邊亦都要多啲空間去散熱啦，咁所以明顯地咧喺側邊睇會見到厚啲同埋大部啲噶。厚度咧今代就係16.8mm，而上一代咧就係15.5mm，所以都係一個大嘅分別嚟噶。keyboard 方面咧，同上一代就好唔同啦。今次仲用咗一個全黑色嘅面板啦，鍵盤亦都採用咗 iPad Pro 嗰個 Magic Keyboard 嘅設計，打起字上嚟咧個感覺就似一個機械嘅鍵盤啦。咁撳啲掣咧個感覺會比較實在啲噶。喺呢代入邊咧 ，keyboard 嘅右上角亦都加入咗 Touch ID。咁呢個 Touch ID 粒掣咧就會似翻 iMac 個 keyboard 個粒嘅，就同 MacBook Air 嗰個就唔同樣噶。一樣啦，咁兩部咧個 keyboard 底下都會有翻背光燈噶，咁方便我哋咧喺低光嘅情況之下工作。兩部嘅 trackpad 嘅大小基本上都一樣嘅，咁同樣都支援 Force Touch 啦。咁就發現咧呢一代嘅 trackpad 咧，佢 click 落去嗰下個 feel 同埋個聲咧都係有啲唔同嘅。咁我覺得呢一代咧仲會再好撳啲添。咁喺新呢一代裏邊咧，好多嘅 port 位咧都翻嚟啦。咁呢一邊咧，我哋會有 Type C 頭啦、Full Size 嘅 HDMI 同埋 SD 卡嘅讀卡器。對於我呢啲會影相都會剪片嘅人呢，內置呢一樣嘢呢，一定係最好噶啦。另一邊呢，我哋有兩個 Type C 頭啦，實體嘅耳筒窿啦，同埋今次加入咗一直都好受歡迎嘅 MagSafe，而且係第3代。呢一代就支援快速充電，咁配合原裝嘅火牛呢，就可以喺30分鐘之內由0%叉到去50%。同埋今次條線呢，加入咗尼龍管去保護啦，咁就唔會好似之前嘅 MagSafe 咁啦，條線咁易爛啦。相信呢一代呢，會耐用好多。仲有個鏡頭，今次咧終於都加入咗1080P 嘅高清鏡頭。
嗱，轉一轉黃色先。我想大家咧睇一睇呢個劉海位啊。其實啱啱知道咧有呢個劉海嘅設計嘅時候，我就即刻腦裏邊咧係諗到一個問題噶。咁咧就係其實嗰個 mouse 如果要穿過嗰個劉海位嘅時候，其實會點嘅咧？等我試下先。原來咧係會收埋咗喺個劉海入邊嘅。同埋呢個劉海咧，我發現咧喺新嘅系統 Monterey 之下咧，其實大部分嘅情況咧，佢都會係隱藏咗嘅。咁啊，即係會將呢條邊變到黑色啦。咁啊，其實你平時咧去用嘅時候都唔會話好覺嘅。係啦，咁上網嘅時候咧，條包會黑色啦，睇相都係，睇片咧都係嘅。咁甚至乎咧睇 YouTube 咧，其實都會將嗰條包去隱藏咗噶。係啦，咁 M 字架咧，其實都唔會太大影響啊。一般嚟講咧，其實上面都係做一啲設定嘢啦，其實都唔會話太多嘢嘅。唯獨是咧，如果用緊一啲專業嘅軟件，可能係 Cinema 4D嘅時候咧，你就會見得到上面咧係有啲逼啦。因為中間咧就少咗好多位置啦，咁呢一個咧其實就要交翻俾軟件設計嗰邊咧去特別去照顧啦，因為其實好多專業嘅軟件頂部都好多掣噶，咁呢一個咧絕對會少咗啲位嘅。外觀設計咧大概係咁樣樣啦，咁跟住落嚟咧我就會開始咧同大家去測試呢個 M1 Max 嘅效能表現啦。咁而家咧我就同大家咧一齊去跑分先。依家咧我會用 Geekbench 5去測試呢粒晶片嘅多核同埋單核表現。哇，犀利啦！咁啊，今次咧多核表現上面咧係獲得12246分，咁單核表現咧就獲得1695分。Geekbench 咧係一個綜合能力嘅測試嚟嘅，咁呢個分數咧係透過執行唔同嘅 task 所得出嚟噶。咁裏邊咧，例如有一啲係圖像處理啦、physics 啦、ray tracing 啦，甚至乎係 machine learning 咧都會有噶。所以今次 M1 Max 喺各方面嘅表現咧都有大幅提升。嗱，呢度我哋對比翻之前嘅 M1 版 MacBook Pro 同埋 MacBook Air 咧，咁啊分數咧大概係7400分左右啦。Geekbench 呢度咧我就計到個效能升幅咧就係65% 左右，咁啊同 Apple 佢哋官方所講嘅70% 就差唔多嘅。當然啦，數字一定會有啲唔同噶啦，因為 Apple 佢哋嘅測試咧同 Geekbench 一定係唔一樣噶。M1 Max 單核嘅表現就同 M1 一樣嘅，大家咧都差唔多係1700分左右。咁但係坦白講啦，做 3D design 咧，其實我哋都係睇多核表現嘅啫。咁單核表現咧個參考價值咧，其實就相對比較低嘅。跟住咧，我就會做一個我哋 3D designer 專用嘅 test。咁呢個咧就係 Cinebench R23，就會集中測試 M1 Max 用 CPU 去做 3D rendering 嘅能力噶。CPU rendering 嚟講咧，其實越多核咧就會越有優勢啦。咁今次 M1 Max 就有10個核心，所以咧我預計個成績都會相當之唔錯嘅。好啦 ，CPU 多核表現咧呢度就有12173分，比起一啲 AMD 或者 Intel 嘅頂級晶片，例如係 i9 咧，都會再高分一截噶。同樣嘅測試咧，我喺 M1 上面都做過啦，咁得分咧就係7548分，即係話 M1 Max 喺 3D rendering 上面嘅表現升幅係61%。頭先講啦，呢個 Cinebench 係 3D 設計師專用嘅測試啦。咁啊，其實主要咧係測試啲咩咧？就係測試 3D rendering 嘅能力。咁 3D rendering 咧，其實係啲咩咧？大家咧喺發佈會裏面見到呢一啲咧，就係 3D rendering 啦。我哋 3D 設計師可以以假亂真，無中生有，由零咧開始創作一啲新嘅嘢出嚟。你而家眼見咧呢啲咁真實嘅物件咧，其實就係透過 3D rendering 所產生出嚟噶。其實 3D rendering 咧就唔淨止係 CPU rendering 嘅，咁啊，其實近幾年咧仲會興用 GPU 做 render 啦。點解咧？就因為 CPU rendering 係好貴嘅，咁而家咧有 GPU rendering 嘅時候咧，我哋就算喺屋企自己一部電腦，只要買張顯示卡咧，就可以做到好高質素嘅 3D rendering 啦。我自己咧就係 99.9% 咧都係用 GPU rendering 嘅，所以而家咧我就預備咗一連串嘅例子啦，去測試呢一部 M1 Max 喺 GPU rendering 上面嘅能力。依家咧先跳一跳去 Blender 度試下先。咁 Blender 咧係一個免費嘅 3D 軟件，亦都相信咧係最多人用嘅 3D 軟件嚟噶。依家呢個場景咧就用 Eevee 去做 rendering 嘅，咁 Eevee 咧係一個 GPU 嘅 rendering engine 嚟噶。咁我亦都開咗呢個實時降噪啦，就係 denoising 嘅功能。以一個咁重嘅場景啦，裏邊咁多 texture 之下咧，行到呢個速度咧都算好唔錯噶啦。如果你想買 M1 Max 學下 3D 用下 Blender 嘅話咧，咁絕對係綽綽有餘嘅。不過 Eevee 咧就絕對唔係地表上最快嘅 3D rendering engine 嚟噶。我自己覺得咧 Redshift 先係最快嘅。咁而家咧我哋跳過去 Cinema 4D 睇下 Redshift 上面 M1 Max 嘅表現。跟住落嚟我就預備咗4個例子，用 Redshift 喺 M1 Max 上面去測試嘅。咁我哋咧先由最簡單嘅呢個波波嘅場景去睇下啦。咁我哋咧開實時 rendering 啦。
喂，都幾快喎。嗱，M1 Max 嘅晶片入邊呢，我哋就有32核嘅 GPU。咁 M1 Max 喺 Redshift 裏邊呢，應該都仲係 GPU rendering 嘅，即係話呢，其餘嗰10個 CPU 嘅核心呢就冇幫助嘅。咁但係呢，單係32個核心嘅 GPU 呢，其實都相當之快噶。嗱，目前嚟講咧 Redshift 嘅 benchmark 咧就應該唔支援 M1 Max 嘅，咁所以咧我都唔能夠俾一個確實嘅數字，大家知道啦，到底佢個分數係幾多？咁但係而家咧就照我去用嘅話咧，我就覺得佢嘅速度咧至少有1080 Ti 或者以上嘅級數嘅。例如其睇數字咧，我哋不如睇例子啦。咁啊，跟住嚟咧，我仲預備咗多4個例子同大家一齊睇噶。第二個例子，嗱，我哋一步步越嚟越複雜啊！呢個例子咧就有差唔多11萬個 polygon 喺入邊噶。好啦，咁而家咧周圍喐下先。嗱，呢個場景係重少少啦，但係咧其實都唔會好大嘅啫。咁個 memory 咧就只不過係100 MB 左右。今次 M1 Max 咧其中一個賣點咧就係佢有64 GB 嘅 Unified Memory。咁佢咧就唔係 RAM 嚟嘅，但係咧佢用法就好似 RAM 嘅。總之咧，我嘅理解咧就係佢 CPU 同埋 GPU 咧都係共用呢一啲 memory 啦。如果用 Intel 嘅晶片咧，我哋用 Redshift 嘅時候咧，佢一定要將個場景咧由 CPU 轉過去 GPU 咧，先至可以做 rendering 嘅。而 GPU 咧好多時都會有一個記憶體上面嘅限制啦。而獨立顯卡嘅 RAM 咧就十分之昂貴啦，好似有24 GB RAM 嘅 RTX 3090咧就賣緊18000蚊。咁 M1 Max 咧雖然佢賣得貴啊，但係咧佢 Unified Memory 係有64 GB，係比起其他嘅顯卡咧多好多嘅。但係多 memory 有咩好處呢？越多 memory 咧，我哋就可以裝到越複雜嘅場景啦。咁有啲時候咧，再複雜啲嘅場景咧就會大啲嘅。嗱，俾大家睇下咩叫複雜啊！咁呢個例子3咧就有1555萬個 polygon 噶。咁咧佢所用嘅 memory 咧就去到2.8 G。咦，咁你可能心諗都唔係咁大啫。係嘅，其實 artist 咧要應付嘅情況咧，好少去到咁極端嘅。咁一個場景咧真係唔會話去到好大嘅啫。所以好多觀眾咧都會問我，到底我應該買幾多 G RAM 啊？我應該買16 G 啊、32 G 咧，定64 G 咧？咁咧我相信咧呢個部分咧應該都俾到答案你噶啦，你按翻自己需要去買啦。好啦，例子4啦，咁呢個咧係一個之前我做過嘅 project，咁啊同一個 dancer 去合作啦，咁樣我就將啲毛毛咧用後期咧就加咗喺佢身上面，跟住一齊跳舞啦。咁呢啲毛毛其實如果要做 rendering 咧就好重嘅，咁呢度咧我哋一齊睇下 M1 Max 應唔應付到啦。係啦，個 dancer 身上面咧，而家就有5萬條頭髮啦，同時間喺度 render 緊啦。咁每一條頭髮咧，上面就有15節嘅，即係話佢唔係直不甩一條啦，有啲 detail 喺入邊嘅。咁 M1 都算係幾快嘅，完全難佢唔到啊！除咗 3D rendering 之外咧，我哋 3D 設計師亦都有陣時會做一啲嘅 simulation 啦。咁包括啲咩咧？就可能有一啲嘅撞擊啦、粉碎啦、力學啦，各樣嘅一啲 simulation 咧，我哋都會去做嘅。咁而家咧，我就喺 M1 Max 上面咧去測試下。嗱，呢個場景咧，我就放咗1萬個 box 入去，然之後咧我就會加咗地心吸力啦，咁咪之後就會跌落去下面噶啦。咁啊，睇下呢1萬個箱咧去做物理模擬嘅話，喺 M1 Max 上面需要幾多時間？我成日都覺得呢個場景好壯觀嘅，同埋好多新嘅電腦呢，我都中意咁樣去試嘅。M1 Max 上面呢，就用咗1分51秒去完成嘅。嗱，咁我仲喺另一部我嘅電腦上面呢，就做咗同樣嘅測試啦。咁嗰部電腦就係 i9-11900啦，咁就用咗1分53秒呢去完成呢個 task 嘅。跟住嚟呢個測試呢，我就將一幅牆壁呢打碎成1萬件碎片咯。咁然之後呢個牆壁粉碎之後呢，就會散落喺地面嗰度噶啦。M1 Max 咧喺呢個測試裏邊就用咗啱啱好2分鐘，而喺 i9-11900上面咧就用咗2分09秒。咁另外咧，我哋亦都有機會做一啲 3D 嘅雕塑啦。咁啊，通常都會用 ZBrush 嘅。咁喺 ZBrush 最新嘅版本裏邊咧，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咧，佢有一個布料物理模擬嘅效果嘅。咁我入邊有個 brush 咧，就可以將一塊平面咧整到好似一塊布咁樣，上面有啲好真實嘅布料效果啦。呢個咧係一個實時嘅效果嚟嘅。咁啊，一啲比較重嘅模型咧，你係相對要有一部比較強嘅電腦先可以處理得到嘅。
咁呢度咧，我一路試呢個 M1 Max 嘅時候咧，又同大家介紹下啦。如果你係一個 fashion 嘅 designer，可能咧會做一啲服裝嘅 3D 設計啦，裏面會有啲布料噶。咁你要做呢啲效果嘅時候咧，其實你可能除咗用 ZBrush 之外咧，你仲可以睇下另一個軟件叫做 Marvelous Designer 啦。咁嗰個軟件咧做服裝設計咧會更加專業添。嗱，講到遊戲設計咧，呢度我就用 Unity 咧同大家去試下呢個 M1 Max 啦。嗱，Unity 咧我就會去睇下一隻 game 行起上嚟咧個 FPS 有幾多嘅。咁呢度咧我就預備咗一個工廠城市去做測試嘅。嗱，下面嗰個圖表咧就代表個 FPS 啦，咁係一個反比嘅圖表嚟嘅，咁所以咧嗰個數越低咧就其實係越高 FPS 嘅。咁而家咧佢就維持喺一個60 FPS 嘅位置啦。嗱，一個 gameplay 嚟講咧，同打機一樣啦，最好當然係60 FPS 啦。咁但係如果偶爾間咧係30 FPS 咧，其實都係一個可接受嘅範圍嚟嘅。嗱，如果你係想買呢部機嘅話咧，頭先咧咁多領域嘅 3D 設計測試咧，應該已經俾你睇到 M1 Max 嘅表現㗎啦。咁我相信咧，你對呢部機咧都已經心裏有數㗎啦。嗱，跟住落嚟咧 M1 Max 仲有其他嘅賣點嘅，咁啊同大家一齊睇下啦。嗱，M1 晶片咧自推出以嚟已經好強調自己係好慳電㗎啦。咁今次 Apple 發佈會咧又好花心思咁整咗個圖表同我哋解釋咧佢嘅慳電啦。如果同一啲頂級嘅台機去比較咧，做相同嘅嘢咧，佢係可以用少100W嘅電。呢度咧我又做一個續航力嘅測試，咁就當咧我出咗街啦，然之後我冇電源嘅，咁咧唔插電源之下咧，我就要做一張 3D rendering 嘅圖片，咁就 4K 3842×2160嘅圖片，咁呢度咧我就試下 render 咧，睇下會用咗幾多嘅電啦。好，搞掂啦，咁啊呢度咧我就見到咧個電源由42% 咧就跌咗落去37%，咁即係跌咗5%啫。咁呢個跌幅咧都算少喎，至少咧係俾到我信心咧，就算我出街去做 rendering 做1-2張圖嘅時候，我都唔會話太擔心個電量咧跌得太多。咁但係當然啦，如果你要 render 3D 嘅動畫啦，即係話要 render 好多格嘅話咧，就一定要駁翻火牛咧先至會夠電用噶。除咗續航力之外咧，佢個屏幕咧亦都有好大嘅升級啦。大家見到個邊框係薄咗好多啦。除咗邊框之外咧，佢熒幕本身都有唔同嘅。咁呢度咧就加入咗 Liquid Retina XDR 嘅屏幕。咁咧就同 iPad Pro 一樣，都係用 Mini LED 嘅技術。咁屏幕亮度咧可以達到1000個 nits， 而峰值咧可以達到1600個 nits 噶。比起上一代嘅 MacBook Pro 13寸咧，係會更加之高對比度啦，而且顏色會鮮豔啲噶。嗱，我而家呢一部機咧個屏幕就係14.2寸啦，左右同埋上面嘅邊框咧就薄咗啦。咁今次嘅屏幕解像度係去到3024×1964嘅。依家咧我用緊呢個軟件咧就叫做 Nuke 啦，咁就專係用嚟合成廣告或者電影嘅影片。咁咧好多時我做完電腦動畫之後咧都一定要合成啦，咁就多數都會喺呢個軟件上面去做噶啦，而且咧仲會做一啲嘅調色添噶。咁一隻靚 mon 啦，顏色準嘅 mon 啦，可以話係必須嘅。嗱，有啲咩咧比一隻 XDR mon 更加好咧？就係2隻 XDR mon 啦。唔知大家知唔知道 iPad 有個叫 Sidecar 嘅功能咧，可以將 iPad 變成 MacBook 嘅 mon 去用。係啦，中間咧唔使播任何嘅線啦，你擺喺側邊佢就會 detect 咗，咁你撳個掣就會連線噶啦。依家咧兩邊都有 XDR 嘅 mon 啦，咁我個 viewer 咧可以放喺 iPad Pro 又得啦，或者放喺 MacBook Pro 上面咧都得噶。M1 Max 咧可以俾你播更加多嘅顯示器啦。咁而家咧同一時間你可以播3個 Pro Display XDR mon 同埋一部 4K 嘅電視。嗱，俾大家睇下我嘅工作室啦，咁我自己咧就會連咗2隻嘅 Dell Mon 啦，同埋一塊嘅畫板嘅。喺呢代嘅 iPad Pro 上面咧，我真係好感受到嗰種 Pro 嘅喜悅啊！嗱，未完噶，今次仲加入咗 ProMotion 啦，咁屏幕咧嘅 refresh rate 可以達到120Hz。嗱，MacBook 咧就會按照你嘅需要去調節屏幕嘅 refresh rate，咁就幫你慳電啦。咁啊 ProMotion 咧其實已經喺 iPhone 同埋 iPad 上面咧都已經有噶啦。但係對於設計嚟講咧，如果我哋有陣時做 key visual 嘅話咧，你去 slide 嗰張圖啊，放大縮細咧，都會見到係 smooth 啲嘅。不過咧，對平面設計師嚟講咧，82Hz 嘅 mon 咧就叫做好啲啦，但係就唔係必須嘅。咁反而咧，你可能打機啊，或者你剪片嘅話咧，82Hz就會更加有用啦。嗱，話說咧，我除咗一個 3D 設計師之外咧，其實以前都有拍片嘅。呢度咧俾張相大家睇下啦。咁個重點咧，其實就係我以前都有即係做過 crew 啦，又拍過片啦。咁其實剪片上面咧，我自己都好深嘅認識啊。加上咧，而家咧又會拍 YouTube 啦，咁我就其實每一日都會剪片各樣嘢。咁所以咧，其實我咧都諗住咧嚟緊會再做一條片咧，係集中咧同大家講下呢部 M1 Max 咧喺剪片上面嘅表現啦。可能咧集中講下呢個 Final Cut Pro 啊，裏邊佢點樣剪 8K 嘅 ProRes 影片啊，或者 M1 Max 裏邊獨立嘅 Media Engine 點樣可以幫助喺影片壓縮
速嘅時候加速。咁呢一啲嘅嘢咧會留待喺下一條片同大家去講嘅。咁啊，大家咧如果想睇呢條片咧，請你幫我做兩樣嘢啦。第一樣嘢咧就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第二樣嘢咧就係要打開個鐘仔啦。咁咧我喺下次推出呢條影片嘅時候咧，你就可以第一時間睇到呢條片啦。嗱，未完嘅，咁最後咧我哋讀出所有嘅價錢先啦。嗱，咁14寸 MacBook Pro 啦，閹割版8核心最平嘅話咧，就係賣緊15,999蚊。嗱，其實認真嘅，其實 M1 咧已經係好強勁㗎啦，即係已經係照顧到大部分 Pro 嘅用家嘅需要添。坦白講，咁但係如果你都會繼續追 M1 Pro 或者 M1 Max 嘅話咧，我就覺得咧你係一個會追 spec 嘅人嚟㗎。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喺你嘅情況之下咧，如果你揀 M1 Pro 咧，其實意義不大嘅。如果係你咧，就會直接上 M1 Max 啦。嗱，如果係14寸 M1 Max 啦，32個核心嘅 GPU 啦，32GB 嘅 Unified Memory 嘅話咧，最平就係賣緊25,799蚊。嗱，不如咁啦，我呢度咧分享下自己點解會揀咗呢部 M1 Max 啊，咁啊俾你去做參考。其實一直以嚟咧，我只係需要一部照顧到我所有需要嘅隨身電腦。講真啦，市面上如果係用嚟做 3D rendering 嘅手提電腦咧，其實係好多選擇嘅。嗱，如果單單咧淨係只係睇 3D rendering 咧，呢一部嘅14寸 MacBook 唔一定係最好嘅選擇。咁但係咧，我就中意呢一部機咧，除咗 3D rendering 之外咧，佢其他嘅方面都好出色。例如係隻 mon 啦，XDR 嘅靚 mon 啦 ，Apple 嘅 mon 不嬲都係標準之上㗎。另外啦，仲有 M1 Max 喺剪片上面嘅加速啦，咁而家 Final Cut Pro 上面真係可以直情剪到 8K 嘅影片添。仲有個系統 macOS。咁就係一個好穩定嘅系統嚟嘅，從來都唔使熄機，亦都唔使洗機嘅。我自己咧就係一個好怕麻煩嘅人嚟嘅，所以咧我自己都幾中意用 macOS 㗎。所以今次咧蘋果出咗呢部旗艦機咧，我就選擇咗佢啦。好啦，咁我哋今日都差唔多啦。如果你覺得我今日條影片係幫到你咧，就請你幫我 like 我呢條片啦，咁啊當支持下我。好啦，今日咧就嚟到呢度啦。大家好，我係 Neo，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